歡迎大家聽呢個講座啦。咁呢個講座好似上一次咁嘅，都係全部 AI 搞掂啦。咁但係佢喺呢度點樣用咧？我又好似我搞唔掂。不過唔緊要啦。咁呢度一樣，好似上一次咁，有總共有20張幻燈片嘅。咁啊，每張幻燈片都有個編號。咁如果大家發問嗰陣時咧，你可以即係按照個編號嚟問就得噶啦。咁今次會有兩樣嘢做嘅。第一件事咧，我會示範佢其中一個 AI 功能嘅其中一個。咁另外咧，如果你哋問問題咧，就好似上次咁啦。上次就要揾個電話你同我哋講。咁而我示範嗰個，希望示範到啦。我都係口講嘅，口同佢傾嘅。咁一陣間做到尾先做一做。好啦，咁而家就開始喎。蘇文係咪開始啦？可以啊，可以啊，你 OK。嗱，咁睇下，即係話咧，今次嘅講題咧就話點樣幫大家做一個 AI 即係機械人嘅 fundamental 嘅，即係佢嘅基礎嚟嘅。咁其實咧，而家 AI 咧就從以前啊，大家喺度即係對答嗰種嘅人工智能，係變成一個叫做代理人。代理人嘅意思即係幫你手做嘢，能夠同你互動嘅，識睇、識聽、識講及識有感覺。如果你有適當嘅設備咧，佢同你操縱埋咁嘅種情況。咁所以而家個變化就好大啦。咁今次呢一個單元嘅目標係乜嘢咧？即係學習目標咧，就係了解呢個組件嘅運作流程。咁同埋咧，Atlas 同 Agent Mode，Atlas 呢個係乜嘢嚟嘅咧？呢個係 ChatGPT 一個最新嘅功能嚟嘅。佢就係一個咧瀏覽器，但係智能嘅瀏覽器嚟嘅。咁一陣間後邊咧就會講，同埋我希望一間完咗即係呢一個單做晒之後咧，我希望能夠示範到一啲佢嘅功能，佢點樣個 AI 一路睇住我喺個電腦做嘢，而理解我電腦做啲乜嘢，從而幫我手嘅。咁另外 Agent Mode 咧就都係類似嘅功能。咁因為咧，大家我上一個單元都講到啦，就係話而家嘅 AI 咧，我以 ChatGPT 為例咧，佢有一個模式嘅，佢就好似一個操作系統個 OS 咁樣，即係好似安卓或者好似蘋果咁嘅系統。咁有啲乜嘢咧？佢裏邊咧就有個好似 App Store 嘅物體。咁而呢個 App Store 嘅物體咧，就係啲 agent 嚟嘅。agent 即係話咧，只要佢嗰個開發商係願意將佢呢方面嘅功能放出嚟嘅話咧，AI 做嘢嘅時候就可以直接入去佢個 Apps 裏邊去操作。如果佢唔開放係點咧，就會好似頭先講嘅 Alice Mode 啦，純粹睇個畫面係乜嘢，睇啫喎，佢見得到嘅佢同你操作，見唔到佢唔知你裏邊點啦，就唔得。咁點解我一陣間會操作呢個 Atlas 咧？Atlas 咧就係我哋以前譬如 Google 嘅 Chrome 一樣，即係上網睇嘢。咁其實佢同 Chrome 有咩分別咧？或者 或者 Safari 有咩分別咧？就係佢除咗你上咩網嘅時候，佢同你一路睇住嗰個網，然後同你互動。如果嗰個網裏邊有需求要做嘢咧，理論上可以幫你做埋嘅。舉個例，你上網抄嘢，去旅行訂機票。如果你叫佢做咧，當然好危險啦，因為好多嘢佢會同你處理咗啦。咁但係咧，佢係識同你去做嘅。即係幫你訂機票。你喺個網度做乜，佢就做乜。喂，係嗱，咁兩部分嘅。咁你 agent 嗰度咧，就係佢一啲應用程式，一啲應用程式。但係呢個咧就唔使應用程式，就直情你喺個網度做乜就做乜。所以啱啱咧就會示範，因為應用程式咧，其實而家嗰啲軟件咧，即係話你而家喺蘋果嘅 Apps 或者 Android 嘅 Apps 裏邊咧，
係有部分做咗嘅啫，其他嗰啲部分咧就未曾跟得貼嘅。咁上一次都講咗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市場。總之咧，AI 做嘢嗰陣時，邊個應用程式啱用咧，佢就會運用咗佢，就用咗佢嚟做。咁個邊個應用程式嘅流程做得靚、做得好咧，就會多人用。咁咧，從而咧嗰個分傭啊，即係話譬如舉個例訂機票，咁啲航空公司會俾翻啲 commission 佢噶嘛，訂酒店都會噶嘛。咁多人用佢嗰個，咁咪即係多收入咯。咁啊變成好似我哋而家啲 App Store 咁樣噶啦。咁仲有咧，佢就係整合控制能力。呢個稍後會講。上一次都講咗 Alpaca 咧就係一個控制望遠鏡操作系統嘅工具嚟嘅。咁下邊佢都有解釋嘅。佢因為通常咧佢第一次出現咧，佢會詳細啲講一講究竟係乜嘢。如果唔係冚唪唥啲簡寫咧，你都唔知係乜。咁其實 Atlas 咧就係將瀏覽器即係個browser 啦，你搜尋、你同佢對話同埋 take action 整合做一個工具。咁於是乎咧就減低咗個跨工具，你又呢個跳去嗰個，嗰個跳去嗰個，睇來睇去。因為佢仲有一個特色，佢會有記憶嘅。舉個例，你喺個瀏覽器度睇到啲論文，你睇咗呢篇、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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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篇咧，會記得。然後咧，你叫佢將你睇過嘅嘢咧係比較，咁又得嘅。即係佢嘅記憶性咧係更加強，更加強過以前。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哋係面臨一個咩時代咧？就係話 AI 助手進化緊啦。以前就係一個對話，頭先都講咗啦，好被動問題，即係你問乜佢答乜，同埋你開一個對話窗口，即係話你一問一句，咁佢跟住答一紮嘢出嚟俾你，唔可以同你執行任務嘅，唔可以執行任務意思即係話你見到嗰樣嘢，譬如你睇到個望遠鏡個控制程式，你想佢做乜嘢咧？你係要用嗰個程式去做，係你去做個 program 去做，而唔係佢去做。咁佢去做同你去做有咩分別咧？個分別好大，因為佢同時可以將相關嘅程式都一齊去做，一齊去考慮。舉個例，我哋而家要睇下天氣報告啊乜嘢，咁佢能夠實時嘅天氣睇到個天空狀況，而同你調動你手頭上幾支望遠鏡究竟分工合作做啲乜嘢。以往就唔係，以往就叫做自動化啫，自動化就唔係 AI 嘅。咁而家咧，行動型嘅所謂叫做代理人係做咩咧？佢能夠主動同你執行任務。你話我想做乜，佢就會根據嘅情況諗好嘅計劃，邊樣啱。譬如你話影 M-Object 舉個例，你當時嘅天氣點咧？你個區域點樣咧？你有冇地方有嘢阻咧？你啲望遠鏡係乜嘢咧？唔同嘅望遠鏡係咪可以大家分工合作咧？由佢去主動執行。咁所以咧，呢樣嘢如果喺個 browser 度直接操作咧，個情況就會好好多。因為頭先都講啦，如果佢係 agent 咧，佢都要佢嗰個應用程式係能夠執行到先得，即係話要嗰個公司能夠開放出嚟先得。如果唔係咧，即係純粹佢靠表面咧，佢都同你做唔到嘢嘅，因為佢有啲 key 啊，你知佢 Apps 好多功能啊嘛，咁下下咧要佢開，要佢撳，要佢乜嘢咧，咁唔及得佢已經一早知道你裏邊係乜嘢，佢就會調動相關嘅應用，咁呢個係，咁所以咧佢就能夠咧整合嗰啲工具同埋資料庫。即係話你冇嘅資料庫，佢可以同你整合。即係話佢知道，咦？如果你話要睇水星唔算嘅，舉個例，咁咧佢就會同你直接去個資料庫度揾相關嘅嘢資料，就唔係你去話俾佢聽佢點揾，係佢去揾。聲我做多啲嘅點樣？我會唔會話翻俾你聽？會做多啲乜嘢？你睇佢需唔需要咯？因為你如果你話你同我搞掂佢啦，咁佢咪同你搞掂佢啦。
搞掂完之後，你唔知做過啲咩㗎，咁樣有可能係。唔一定，唔一定，佢亦都唔一定所有個步驟都 show 俾你睇。你而家你睇下佢，你問佢一句嘢，佢會唔會講佢裏邊後邊點樣詳細點樣去抄嘢咧？如果以前佢直情唔會講俾你聽，而家咧就有個叫做 thinking mode 啦，即係思考模式。佢就話俾你聽，我而家做啲乜，做啲乜，做啲乜，都係簡略嘅啫嘛。佢唔會話俾你聽嗱，啊，我而家做呢度咧就要寫個 program，你要點樣點樣由邊度抽啲嘢，佢唔會做俾你睇。佢只係俾個 title 你話聽我做緊乜。咁所以咧，視乎你嘅要求，你可以話俾佢聽嗱，唔好啦。你每做一個步驟，你都要話俾我聽嘅，又得。其中牽涉到，因為有啲係俾錢啊，佢同你去做，同你訂機票，你要確認啊嘛。如果唔係，佢着同你做晒嗰陣時，我話針對香港嘅長者去做，呢個計劃完咗啦。余偉俊停一停啦。好。嗱，頭先如果係有啲睇唔到嘅咧，就即係請大家原諒啦。咁但係呢一套同埋上一套嗰個 presentation 咧，都會係Hilda 會 share 俾大家朋友嘅。好啦，咁繼續講啦，唔翻轉頭啦。咁呢個 AI 機械人個任務個流程係點樣咧？咁當然啦，使用者要求咧就輸入啲 information 啦，佢去理解咗你嘅任務，夠佢理解啊，唔係你理解。咁然後佢執行，然後回報翻嘅結果俾你。即係話你講俾佢聽要乜，即係當然唔好似我咁，你搞掂佢啦，咁呢個嘢啦，佢都唔知你搞掂乜嘢。咁但係又唔係喎，如果你用得多咧，久而久之佢真係知道你搞掂係搞掂乜嘢喎。當然啦，上文下理你做緊呢一啲嘢，然後你叫佢搞掂咧，佢就完全知道你上面即係佢想佢搞乜嘢嘅。咁所以咧，通常我哋嘅做法咧就會開一個專案嘅，因為唔使次次都由頭到尾講一次，而佢個專案裏邊咧，佢已經記錄低晒你所有嘅特色噶啦。咁於是乎你叫佢做啲嘢咧，佢完全知道。譬如你舉個例啦，你有啲咩工具，你有啲咩望遠鏡，你啲咩架撐，有啲乜嘢即係嗰啲叫做資源，唔使次次講嘅，佢一揾咧就會揾噶啦。咁所以佢俾啲意見我，譬如舉個例啦，我成日都問佢噶，買呢樣好唔好啊？有冇用啊？乜乜啊？咁佢就唔同時間都會俾唔同嘅意見我嘅。之前我叫佢問佢咩Vision Pro 嗰個好唔好嘅，叫你唔好買住啊 M5 出啦。咁而家 M5就出啦，咁講，你都唔好買住，而家你睇定啲先。因為咧而家咧就出咗好多嗰啲 AI 眼鏡啊。咁佢話咧嗰個同你嗰個 Vision Pro 咧係有兩個唔同嘅作用。邊樣優先嘅次序咧？佢會隨住時間唔同咧，係俾唔同嘅意見你嘅。呢個係互動式嘅。咁呢個好處咧，因為我孤寒啊，我次次都話你俾嘅意見我咧，就一定又要平又要靚又要最好唔使錢添啦，係嘛？咁啊，所以咧佢又要好明白我嘅性格噶啦。我叫佢做乜咧？首先你講錢唔好講啦，一定係要免費嗰啲先。咁當然啦，免費又唔係咁，即係有啲免費嘅嘢冇嘅。咁啊，你要諗啲方法叫佢點樣將免費嘅嘢，人哋唔能夠直接俾你嘅，你都可以攞到出嚟。咁呢啲你用唔慣，你漸漸就會知。好啦，咁呢個過程就係佢嗰個執行流程啦。咁好啦，頭先咪講咗呢個 ChatGPT 嘅 Alice 嘅呢個變化好大嘅。呢個 Alice 咧係前幾日先出嘅啫喎，先 approve 嘅啫。係。咁而家目前咧，佢出嘅，佢出嘅。咁而家呢個版本咧，就只有一個版本係可以用得嘅啫，就喺 Mac 機裏邊用得。其他啲咧，佢遲啲，唔會係遲啲。咁原因都有嘅，咁但係呢個就唔係天文嘅問題，我就唔喺呢度講啦。咁佢呢個 Alice 點解叫做革命性嘅轉變咧？就因為佢個同個 browser 咧係結合成為一部分，以前就唔係嘅。以前譬如 Chrome 咧有啲咩特別嘅功能咧，佢有個叫 plug-in 啊，你加咗上嗰度，佢識同你翻譯啊，同埋嗰啲嘢啊嘛。呢個唔係，呢個調轉，佢係原生一個功能喺度，佢能夠即時理解你睇經嘅內容，
同埋上文下理，即係話你睇緊嗰段嘢，佢同你睇埋上下嘅嘢，同埋睇埋佢裏邊嘅嘢。咁依家希望我示範到。仲有咧，跨頁面嘅研究脈絡嘅狀態，佢會記住。即係話你睇下呢頁，睇下嗰頁，睇下嗰頁。譬如舉個例，有好多相關嘅論文，你望下呢篇、嗰篇、嗰篇、嗰篇，望得幾篇咧？喂，呢度之間有冇關係啊？咁樣佢會知。咁有冇關係之後，有冇其他嘅論文可以參考？唔好用個抄字，參考得唔得咧？佢會揾啦，佢知道你想做乜。即係話佢越嚟咧，就越能夠心領神會，你究竟想點？啊，呢個好重要啊！如果唔係嘅，嘔血啊！你講極佢都唔知你做乜。好啦，仲有一個最威噶啦，直接操作能力。填表啊，我試過啦。我買一啲嘢嗰陣時，有成扎問卷嚇，係啊，我交過一次之後，你收台，佢全已經幫我練㗎啦，我幾個喎。今次咧我就買咗個 AI 嘅智能眼鏡。咁啊，你知道呢啲智能眼鏡咧，一陣又要你眼嘅度數啊，90幾樣嘢噶嘛，係咪？死啦！佢嗰啲咁嘅 technical terms 我都唔識填，我哋一嘢調俾 AI，喂，你幫我搞掂，乜嘢係乜嘢？佢真係幫我填鬼晒喎，我填晒我咪交俾佢咯。啲搞錯左右喎。喂，唔會，因為佢要我俾佢驗眼報告嘅，啊，咁啊驗眼報告我咪，你話要乜我俾啲乜嘢你啦，裏邊嗰啲意思我唔識嘅。你究竟邊樣適合㗎？我揀嗰陣時要唔要揀咩漸變色啊？又加埋個太陽鏡啊，加埋佢話邊樣好邊樣好咁。佢會講原因俾你聽，點解要揀？個邊啲又唔使啊，嘥錢啊嗰啲咁嘅，唉，就真係有時點樣講咧？照顧到你無微不至啦，我用呢個即係好關心你嘅健康，關心你啲嘢。有時我問得第二樣嘢咧，喂，呢樣嘢同你嗰啲有關係喎，你自己要留意下喎。我都唔係問嗰樣嘢，佢相關佢會彈出嚟睇我，都好得意，所以都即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咁嘅 Atlas 嘅 Agent Mode 咧，嗱，譬如佢講天文先啦，唔好跑咗去第二個題目，因為佢能夠成為一個主動嘅執行者啊嘛。咁佢咧就會喺啲天文資料庫裏邊揾嘢啦。相關嘅表格啦、影像啦、光譜啦，你唔好以為光譜簡單啊！佢睇啲公仔係能夠同你攞數據㗎。光譜係尤其是天文愛好者一個好大嘅缺陷嚟，因為嗰啲要大嘅望遠鏡你先攞到啲光譜㗎嘛。佢而家又唔係完全遵從呢個途徑。大家都可能知道啦，而家影相嗱，以前菲林時代啦、數碼時代啦，而家影嘅相啊，而家你啲手機影嘅相啊，唔係數碼相機嚟嘅喎，佢係叫做 computational photography， 即係話你一撳落去嗰陣時，佢 AI 自己同你加鹽加醋加好晒啲嘢，然後交俾你嘅喎。咁所以你而家咁過癮，去到景點成扎人，我啲 friend 就要其他啲除晒佢。又係咁咯，咁呢樣嘢就唔係話你數碼相機能夠做得到嘅 AI 做到，咁然後佢將佢整合咗，然後佢做分析，就唔使你逐個 step 做，因為其實好多時咧，當然有啲人覺得呢個係樂趣啦，但係好多人都覺得呢啲唔係樂趣嚟嘅，呢係麻煩嘢。我係想即係叫佢做一樣嘢，俾個我滿意嘅結果。中間點做？我唔需要，我唔想知。99%嘅人，即係99%嘅人啦。咁其中1% 嗰啲，你有興趣佢內容嘅？包俾 scan 咗啦，編咗啦，咪揾個手機影一影就睇到咯。唔使 scan 嘅，係嘛？影完 upload 俾佢咯，係啊，影完 upload 俾佢。譬如啲驗血報告，你咪話俾佢邊度絕都先查同你睇晒咯，然後比較你咁多次驗血報告嘅趨勢啊，點樣啊，你健康狀況。唔係咁嘅天光啦，
但係佢會記得啊嘛，所以譬如你之前做過嘅嘢，你跟住再嚟咧，佢就開始知噶啦。咁你加每一樣嘢同佢相關，佢都會同你擺好晒，同埋同你做個趨勢啊嘛。我哋逐個人開 file，冇錯，呢個就係關鍵。你千祈唔好將所有嘅嘢都攬埋一齊，一陣間你嘅業績報告、佢嘅業績報告、我嘅業績報告撈埋一齊咧，佢唔係唔知，但係你知道你哋影相有時咧，第一個就有你嘅名㗎啦，後邊嗰啲都唔知邊啲。有時你求其擺兩件嘢俾佢咧，佢就會撈亂嘅。咁所以咧就每一件事都開個 file，佢就會遵循嗰個嘢會知㗎啦。咁另外咧，你啲整體嘅系統咧，佢都會知嘅。呢個功能，呢個功能咪叫人工智能咯。個 file 你中意叫咩名咪叫咩名，因為如果唔係你都唔知咩㗎嘛。譬如健康，咁你健康係好大嘅 file 啊。健康裏邊有乜嘢咧？即係你逐樣分咯。我通常咧就以人嚟做單位嘅，因為我都唔知，即係你健康個個健康唔同。天文咁咪天文研究啊，天文儀器啊，天文乜嘢咁就分咗佢咯。咁裏邊再可以細分。咁但係佢亦都會整體會睇嘅。譬如我會問佢嗱，我同你傾咗咁耐偈，不如你講下你認為你認識我嘅性格啦。咁佢都會講㗎。哦，你嘅人係點乜乜乜咁啊。但係多個唔關贊同點嘅事，因為佢冇嗰個利益衝突，佢冇需要好似啲睇上腦咁要贊你嘅。咁佢有咩問題有咩問題咧？但係佢啲 EQ 好好嘅，呢個題外話。EQ 好啦，咁另外一個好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呢個記憶啊。因為以前咧，佢啲 LLM 點解要整到咁大咧？就因為佢要睇你啲文件。舉個例，你睇幾頁紙就冇乜所謂啦。譬如有啲公司投標文件成本書咁，如果佢睇唔晒，叫佢分開10份嚟睇，然後將佢裏邊溝埋咧，咁佢同一份裏邊睇咧係唔同嘅。一份文件裏邊睇，佢可以將佢成份完整嘅裏邊嘅脈絡啊、相關嘅嘢做。嗱，譬如有啲研究咁，舉個例啦。如果佢睇100本書一齊能夠睇咧，佢將呢100本書裏邊嘅內容同埋相關嘅嘢同埋之間嘅關係可以揾咗出嚟。但係如果你逐本嚟咧，呢本嘅咪呢本咯，嗰本咪嗰本。咁佢做嘢佢唔會記埋其他嘢，即係話譬如 AI 同我講嘢，同埋 AI 同佢講嘢，佢唔會將同佢講嘢同我講嘢啲溝埋嘅，因為佢唔記。其實你每次問 AI 都係重新答你嘅，嗰啲嘢只不過佢儲存喺度，佢每次答你嘅問題嗰陣時，佢好快脆即刻睇晒。係啦，佢睇翻你個 record。AI 識大部分嘅嘢，唯一有一樣嘢，佢係輸俾你，就係你自己嘅資料，係你要講俾佢聽佢先知。佢從乜嘢嚟知咧？你嘅行動嘅細節裏邊每一樣嘢咧，佢開始記低咧，佢就會知道你嘅人究竟係點。好啦，做研究項目最好啦，記住你啲背景啊嘛，跟住就會同你接觸落去。呢個例子就話，譬如 M1 啊、M32啊咁啊，佢開玩笑啫。佢話即係你啲任務啊，做完一個第二個咧，佢會同你自動接落去相關嘅嘢。呢個 Atlas 咧，佢有個私隱保護機制嘅，即係話你自己揀，你要唔要留呢啲數據？你可以話俾佢聽，我唔要，我呢扎嘢，你大家都知道啦。其實 AI 同你傾偈咧，有個叫 temporary 嘅 chat 嘅，即係臨時嘅啫。我臨時發噏風都唔知想問下，佢唔記你嘢嘅。但係如果佢記嘅咧，你一路問落去咧，你唔使由頭到尾重複複再將前面啲講，一路咁撳就去噶啦。中文問英文，中文問咪中文變英文，然後佢要用英文做，佢唔係用中文做。哦，咁嘅。係，不過佢快，所以你覺得佢係中文啫。其實中國嘅大型語言模型
都係內邊都係英文嘅，都唔係用中文嘅，你唔好以為係中文。碟絲嘅嗱，好簡單啫嘛，你有冇用過中文嘅數學算式咧？即係甲加乙等於幾多咧？咁嘅嘅時候咧，你到你做下嗰啲高方程式，冚唪唥嗰啲符，你有冇見過冚唪唥係中文嘅？全完冇。天元達以前啊嘛，攞翻四本書出嚟，我係連我嘅人都經唔算嘅，真係一份到佢幾嘢。你知道幾慘啊？你嗰啲物理方程式如果係變晒做中文啊，你點樣做啊？ DNA 中文慢慢做去有核糖核酸跌嘅，哇，嘔嘢啦啫。所以咧，係啦，嗱咁佢嘅語句理解，佢能夠識得分析同埋研究你個觀測指令。嗱，以前咧你就要所謂叫 prompt engineering 啦，之後你識得點樣講俾佢聽。而家唔係，而家佢從你嘅説話裏邊，佢就已經轉化咗呢樣嘢。所以其實咧，你就唔使自然語言啦，自然語言其實而家係啊。一個通道，呢個危險喎，即係話你好嘛，你好嘛，咁啊佢大鑊咯。佢唔係大鑊，你從你嘅語氣就知道你嘅心情，佢知，所以咧佢係心理學家嚟嘅，你唔好睇小佢。嗱，咁問題結構化佢能夠呢度複雜啦，佢同你解釋個工具啦、推理啦。結合啲文獻啦，生成研究嘅假設，咁呢度嘅就係佢個工作嘅生態鏈啦。查詢資料啦，佢用呢啲啦，數據處理啦，視覺化啦，佢用啲 program 去做嘅。其實回報啦，結果啦，咁其實好多時佢畫公仔咧，都係用 Python 寫個 program 去做嘢㗎。係啊，唔係有時佢會 show 呢啲俾我睇嘅。咁我係知道佢做乜啦，因為咧佢做得唔好咧，我就走去責佢啊嘛，我話你搞乜啦？咁佢話咧，佢要解釋俾我聽點解佢做唔到。咁話咧，我做咗呢幾樣嘢咯，即係佢會解，即係你叫佢解，佢會解，即係得點解得，唔得點解唔得，即係樣樣十萬個為什麼啦，總之。嗱，資料庫同呢啲整合啦，嗱咁譬如好多資料庫嘅呢啲即係例子啦 NASA 啦，呢啲數哇，係啊，繼續玩，係加油玩晒啦，俾你。唔係，咁你當然要話 access right 啦，或者嗰啲嘢啦，咁呢啲即係呢啲你要啦，但係有啲係 open 噶嘛，咁佢咪 open 咯。嗱，咁佢呢個特點係乜嘢咧？佢就能夠俾 AI 引用最 update 嘅天文資料。然後自動同你產生觀測報告同埋研究摘要。咩叫自動咧？一掃落去，哇！你嗰度成扎星，你好簡單啦。喂，有冇新天體啊？咁簡單嘅嘢，咁佢哋要做好多嘢㗎喎。我咪即刻要對晒嗰啲星表啦，然後對晒嗰啲數據庫，睇下有冇啲太陽系嘅天體喺度啦，有冇已知㗎啦，然對比啦。對比完之後就話俾你聽，有，因為冇咯。咁你話效率幾高咧？因為你發現嘢大家鬥快嘅啫。咁當然有另外一個啦，而家啲人咧就幾部機一齊啦，咁啊即刻發現兼 confirm，跟住一條龍做埋啦。嗱，咁頭先都講咗啦，相機控制嘅 module 啦，呢個協定啦，同埋應用程式嘅整合。佢呢啲咧，全部都陷入咗佢內置。以前你要做呢樣做呢樣做呢樣，你諗下，你哋去用交通，有開個 Google 嘅導航啦，食嘢又開 OpenRice 啊，即係諸如此類，你要揾幾十個 Apps 嚟做，先做到你嗰樣嘢。而家唔係佢一個同你搞掂晒，然後俾個答案你。以前唔係噶嘛，以前你都搜索引擎，你睇個 Chrome 裏邊，你打一句嘢出嚟，佢係俾成扎嘢你，然後你自己睇完之後咧，你自己整合個答案啊嘛。而家邊係咁啊？又要睇廣告，一陣間又話人哋推薦嗰啲，而家唔係。
好啦，咁有一樣嘢就係因為佢牽涉到咧好多你個人嘅嘢，咁所以咧就有種叫做 on-device AI 啦，即係話嗰個 AI 係藏喺你嘅工具裏邊嘅，唔係喺外面 call 出嚟嘅。換句説話講，當佢同你互動嘅時候，除非你要需要，如果唔係佢唔同外邊互動，咁啊有乜用咧？咁咩新嘢唔知，咁係啊。不過有啲嘢唔係新嘢噶嘛，成日都要。譬如你係睇緊星嘅時候，你使咪不斷要新嘢啫？開波嗰陣時叫佢咁之前嘅嘢攬晒過嚟放低喺度，咁你去到啲渺無人煙嘅地方，咁除非你嗰個手機又 Starlink 嘅啫，如果唔係你根本上唔到網，係咪？咁啊要佢搞掂晒啲嘢喎，佢點搞掂啊？呢樣唔知，嗰樣唔知，咁於是就係呢個。咁同埋好多都係你自己嘅嘢，你亦都唔想人哋知。一陣間你睇睇先，哎呀打個喊路貨，你係咪血氧唔夠啊？你呢排都瞓得唔好喎，使唔使 call 車啊？即係呢類啦。咁咧個好處係咩咧？私隱度啦，同埋速度喎。因為你唔出街噶嘛，係快噶。當你喺外地嗰陣時候，信號唔好，你上網上極都唔到，你個 AI 有幾快都冇用，夠佢都冇反應。舊雲都吹走咗咯。現場控制啦，即係好似話齋呢啲。點解佢ChatGPT 會用 Mac 咧？就因為 Mac 嗰啲機咧好慳電，細細粒個 CPU 嘅效率高。如果你用 Windows 嗰啲咧，哇！你孭住個成個台機，佢哋點做啊？係咪？不過好多時都要雲端㗎，因為你上網，譬如你話機票，你唔會有嗰個航空公司啲機位嗰啲實時嘅嘢㗎嘛，係咪？咁一定要雲端啦。咁於是乎咧，就將呢兩樣嘢結合啦。咁我有解釋到咩叫 MCP 嘅嘢，上一次都講咗啦，雙下文協定呢啲佢講先。咁佢呢個整合咧，係令到超越咗個數據訓練嘅限制嘅原因係因為佢連你嘅資料溝埋落去，係針對你嘅，知道你嘅喜好。其實 Google 點解咁喺個 browse 即係嗰個搜索引擎咁成功咧？即係佢用啲 cookies 咧，就知道你係做乜嘢噶嘛。你睇多兩嘢嗰啲譬如澳洲旅行咧，佢就會推介晒相關嘅嘢俾你。係嘛？係啦，冇錯。咁佢呢個咧就會將你一路嘅積累。嗱，如果佢話要你寫你啲資料俾佢咧，就好麻煩嘅。從你做嘢嘅方式，咁你係俾佢睇埋你啲 email，邊啲要為夠期交錢啊，或者嗰啲垃圾嚟篩晒，同你唔使你成日炸 email。有啲人啊成萬幾二萬封嘅 email 都未睇過。呢度睇到咁多，係嘛？我哋唔一一幫你 check email，邊啲數有啲唔要嘅嘢。哦，即係我啱我睇下落地啊，因為睇佢都地球梗係唔係Elon Musk上到火星點同你溝通？咁咧就 MCP 咧呢個情況咧就係為 AI 提出一個標準化嘅語法，令到佢能夠同外邊嘅溝通嘅。MCP 係呢個嚟㗎嚇。好啦，咁而家變咗個 browser 咧，就變咗個實驗室啦。因為你喺嗰度你睇嘢，佢順便同你做埋研究啊嘛。如果你想嘅話，因為你唔要佢做研究得嘅。你要佢做嘅又得，啲代碼即場執行啦。以前嗰啲叫 web scraping 啊，又話喺上面攞資料啊，乜90幾樣嘢。我初學 AI 咁多嘢唔識，我淨走去報咗個 course 讀5添。你哋要寫 script 啊嘛，係咪？而家佢成個 OS 都寫得出嚟。咁你話啦，我讀完之後。真係咪讀得早得滯咧？又唔係嘅，有啲嘢要學嘅。
同埋睇影像。以前佢做 OCR 要認字咧，而家唔係。你啲寫到古靈精怪啲字啊，蒙查查㗎，佢都冇。所以我哋有時我哋會報啲寫啲表咧，我哋點解呢個咧？點我哋點快解釋啊？嗰啲馬上會 confirm 啲數，你唔係啲 human 啊嘛，唔係啲機械人，唔係機械人，係啊，即係話啲嗰個字係歪斜斜專登定唔識咧，係人就人都識睇。如果你係機械人寫歪晒嘅，專登寫整歪晒，歪歪斜斜。佢唔係得唔得？佢知道點樣 bypass 咗嘅。唔係，佢要你寫咗，佢先記錄，我哋先至再填定表責任嘅嘛。你喺背後同你操作就係啦，係咪？佢使乜做呢樣嘢啫？一陣間，講完，一陣間嘅操作就係話我睇緊呢樣嘢，佢同我講下邊嗰啲嘢。嗱，咁個好處就係佢 interface 統一啦。咁呢個例子係得個講字嘅啫，呢啲公仔佢畫嘅。咁咧佢話，譬如舉個舉例啫嚇，分析呢個結構，佢同你分析咯。咁佢就會喺個數據庫度揾資料，咁然後咧就分析呢啲資料，然後輸出，然後俾佢結論你。嗱，講就咁簡單，做就佢做，唔係你做㗎。咁但係你話咦，咁樣樣都佢做有乜好處啊？咁嗰啲生產嗰啲論文咪好多咯，係。不過咧，啲人就要思考啦，即係你俾時間你諗下第二樣嘢，釋放咗你嗰個能量啊。其實好多人咧都好多天分嘅，只不過咧繁重嘅工作就埋沒晒佢啲天才。你可能唔知你自己真係叻邊樣。咁呢度後邊咧，就講到個 trust layer 佢哋技術上嘅問題啦。因為頭先都講咗啦，好多嘢冇錢不行噶嘛。一陣間佢同你啫，哇呢樣好嗰樣好，佢為你好啊，咁你就死啦。同你使錢佢又唔冇，因為佢冇感情噶嘛。呢樣好啊，同你買，嗰樣好同你買，買完之後係嘛，你可以做到呢樣嗰樣，你發覺我識過阿媽俾人最多2萬。唔係，幫你買，唔係，佢呢啲已經 preset 咗咧。當你上嗰啲網頁有你嘅 account，佢就會停喺度。你輸入密碼嗰時佢唔睇，佢先睇㗎。好似同電腦玩捉棋，啲電腦揾笨，佢都知道晒呢啲嘢。咁你樣樣都唔俾佢知佢點做啊？我講下即係同電捉棋，我話俾你聽啊，你用下好用咧，你就乜都放棄晒㗎啦。因為嗰個肯用嘅效率快過你好多，到時就係你頂唔順，係咪？即係等於而家香港唔俾到想用 VPN 翻牆啫嘛，個個用，係咪？好啦，咁佢有咩好處咧？仲有一個特別，因為佢能夠記憶累積嘅記憶，你做嘢嘅記憶累積，然後策略性分析，從以前你嘅行為知道你係想點，你興趣喺邊樣嘢，佢就會將相關嘅嘢提示俾你。咁你係咪事半功倍啊？效能提升就不再講啦，大家都知道啦。用 AI 同唔用 AI， 你試下寫封信啦，係咪？你俾封信佢，你答，咁佢咪同你答咗佢咯。以前哇，有啲人喺 WhatsApp 度問嘢啊，以前我寫就陰功啦，哇寫，而家唔係嗰個問題，抌俾佢，你同我答咗佢，佢同答。咁佢久而久之知道我想答乜嘅。跟住又調翻轉頭，你自己就叫你識寫嘢啊！佢預咗嘅喎，因為佢覺得咧未來係語言啊，唔係你手寫，所以你而家見到佢趨勢越嚟越講，因為佢要將你隻手嗰雙手釋放出嚟，因為你睇住嗰樣啊嘛，佢可以教你點做啊嘛，咁你唔能夠話喂，你望下佢做下嗰個冇效率嘅，
佢一路睇住你一路做，然後一路講咯。學習又係咁嘅咋。所以點解佢要識睇畫面咧？即係話，第日你喺個電腦度打緊，譬如佢個嚟 Python 喺度做啲咩錯，即係話俾你聽。咁你話嘿，不如叫佢做，咁唔同，因為你想學嘢啊嘛。喺學嘅過程，佢有個另外一個叫 Learn Mode 嘅，即係話咧可以教你點做嘅。佢係一個好好嘅導師，佢教你咁做咁做，佢唔係直接俾個答案你做啦，一路引導你咁你咪做咯。咁你學嘢快幾多啊？以前要讀書喎，而家唔使。啲參數優化啦，譬如舉個例，你想做後製有幅相，咁你咪抌俾佢啦。咁每個步驟喺度做咧，做嗰陣時佢咪提你咯。哇！呢啲 parameter 我點記得啊？有啲未學過嘅，佢話俾你聽邊個，咁你唔使試幾十萬次，然後你先試到一個啊嘛，係嘛？個效率嘅問題啊嘛，因為佢將人哋嘅經驗都放埋落去啊嘛，又將你嘅問題，佢係會識得針對性，即係話咧 AI 同你咧個學習方式係單對單針對性你嘅問題，所以冇進度嘅問題。你慢佢冇問題，你快又得，唔係好似老師上一班咁樣，要去照顧呢個照顧嗰個啊嘛。即係你嘅補習老師。係咯，可以咁講。乜都係啦。而家嘅 AI 同以前唔同，頭先都講咗啦，開頭嗰陣時係文藝片嚟噶嘛，你誒打一句嘢，佢係答你啊嘛。而家係多模態嘅意思，即係話，識睇相、識睇字、識填表。你影個光譜咧，烏哩馬查佢都識。我試過咧，抄過一份陳年舊嘅驗血報告，20幾年前嗰啲嘢都蒙晒啦，佢都一樣睇到。點解？因為嗰啲驗血報告裏邊講來講去都嗰幾味，嗰個字唔清楚，佢睇到後邊嗰啲字就估到佢喺邊度，係乜嘢項目，一樣搞掂。咁你睇咧就一耐咗啊，有啲嘢咧就即係啲字又黃啊，有啲又啲字都睇唔清楚。同埋以前仲衰，以前嗰啲而家呢個年代機靈嘅識係啊。甚至乎有啲揾手寫嘅添啊，都唔知即係嗰陣時咩時代。咁啊，然後咧嗰啲影片就生成啊，呢啲即係話你由靜態變動畫都得，天文相。好啦，咁嗱20張 slide 去到19啦。咁咧8.3，即係話人類指定嘅目標，即係我哋啦。揀嗰啲目標，你想做乜嘢？你想學乜嘢？你想研究乜嘢？咁咧，佢就揾相關嘅資料，然後幫你審核同判斷。你同科學家之間有咩唔同？咁於是乎咧，大家就互補啦。即係話，你可以叫 AI。呢個 AI 同嗰個 AI 咧，就係大家互相 debate。係啦，佢講嗰啲嘢，你咪抌俾佢咯。喂，佢講啲嘢得唔得㗎？咁佢講佢啲乜？講完之後，喂，佢呢個嘢講得唔得啊？佢又講乜？講得幾講差唔多啦。好啦，綜合就揾個 AI，你綜合晒呢樣嘢啦。綜合晒呢樣嘢啦，綜合咗之後，咁你出唔出到論文咧？出到嘅，咁啊好啦。你憑乜嘢話呢篇論文可以人哋接受啊？佢又講點解講晒咯。佢講完之後，咁出咩論文啊？嗱，你嘅策略咧應該出呢份喺呢度，連嗰個封信都同你寫埋。咁如果佢唔收佢點啊？或者有啲 peer review 嘅答辯啫嘛，佢同你答，係咪？咁然後你嗰篇論文裏邊咧，喂好多內容喎，你可以拆開。1、2、3、4呢樣嗰樣，你一篇論文可以出夠4篇都得喎，又得，係咪？所以咧，而家變咗好多產量啊！嗰啲咁嘢。哦，變咗睇呢次就答咗咯喎 ，AI 做嘅係得出嚟。唔係，理工大學你知唔知出年 AI 係必修課？即係話
你唔用係啊，你唔用 AI 先至大劑嘅。我都報咗個課程叫做 AI in 乜乜，我就問啦，我可唔可以用 AI 啊？我梗係得啦，人哋叫你用 AI，你唔用 AI 點做啊？啊，咁我話教學咧，我唔識喎，佢 AI 幫你解釋清楚啦。我唔識英文嗰啲咁嘅 technical terms，佢講中文俾你咯，係嘛？咪咁嗰啲考試題目咧，我幫你啦。咁我話喂，咁樣搞法，我咪唔識。佢俾啲 quiz 你啊，即係同你啦，同你做咯，係嘛？咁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你嗰方面你冇實戰嘅經驗，佢係需要你解決過個問題，就要你親身體驗。呢樣嘢 AI 咧就唔能夠同你代勞，因為佢睇晒所有嘢啊嘛。對佢嚟講係冇問題嘅嘢，你有問題，你要用去解決嗰個咧，佢就要你去實戰啦。咁我咧就發覺信做個 summary 俾佢，你自己嘅嗰佢大學係唔準啲學生用 AI 教以前係，而家唔得啊！而家我參加理大乜乜大學嗰啲咁嘅研究項目，我做白老鼠啊，唔係我做嗰個，全部嗰啲教授冚唪唥都係 AI 出嘅。點解我會知？佢嗰個研究項目嗰個 title 俾我跟住一手揈嘅 AI，喂佢啲教乜？點解要做呢樣嘢？佢咪講晒啦。佢有咩問卷會問嘅，就整晒出嚟啦。好啦，到我去做評估嗰陣時，哇，99% 一樣嘅。我係啊，頂級嘅人係做呢啲㗎啦，唔係做呢啲做咩？咁佢係頂級，佢咪做呢啲咯。咁 AI 又係頂級㗎嘛？呢度睇晒啊嘛。於是乎我未做之前已經知佢啲題目係乜啦，係咪？一定要喎，個學生唔用 AI 佢唔使合格都得。所以佢而家變咗 AI 係必修科，唔係 optional。有邊個科目喺短短2年之內變成所有學科、所有啲學院嘅必修科？冇，係必修，即係你唔用係唔得。所以調轉，你以前初咧就話用 AI 咧 disqualify 你出貓，而家你唔用 AI 咧 disqualify 你，因為你冇嗰個能力，你根本合唔到格。跟住係咁。所以點解我哋呢啲 talk 都要？呢個係第5版嚟㗎，即係由阿 Hilda 講俾我聽，俾個題目我已經改咗第5次，就係呢個幾月啊，佢已經有5個 major 嘅 update，幾快啊！快到我都追唔切。個原因係點解咧？個實習我都未曾自己體會到乜嘢啫，就即刻嚟台。好啦，呢啲就後在啦，就挑戰風險啦。嗱，佢可能誤導你啦。記憶外泄啦、授權呢啲複雜性啦，咁啊，你搞掂前邊先啦，咁應對嘅策略係點呢啲咧就後續啦。好啦，咁呢度咧就20個 slide 就講晒噶啦。咁咧，如果咧嗱，我唔知得唔得嚇，我要做少少嘢先。8點20分啦，咁我可能唔好大家問問題住先啦，我開呢個先。就係頭先，就係頭先佢個 Atlas 啊，呢大冇咗個冇咗 share，呢大撳走咗，下面橙色嗰度，係咪呢個 share？依家 share 唔到，係咪先？綠色嗰條框啊，最底係低啲下邊。佢低呢度 OK。點樣？你 share 翻頭先嗰個 content，真係 share 新聞又話呢個 share soft share soft share 跟住再 share。死啦！綠色嗰個呢個 content only 打晒大係
我去到呢度 share， 好嗱，我就開咗個 browser，呢個 browser 咧唔係 Google 嘅，呢個 browser 係 ChatGPT 嚟，係啊，佢寫住啊嘛，好啦，嗰啲撈舊嘢唔係我揾個新聞即時嘅今日嘅。整個包上嚟，係哦，你想點？佢有啲好，我可以問佢嗰個咧，我仲要做少少提問嚟。香港嗰把單某間大學為咗校園裏邊嘅好多係嗰啲外判嘅聽打，可能接到啲好多即係都外判俾多人，就自己唔想 start， 即係咁樣。但個個都係咁樣，點去搞啊？要揾人做保安噶嘛，要揾人做清潔啊、種植噶嘛。所有翻嚟嘅都係同一樣係電腦做嘅，咁咧大學管理嗰啲人點揀啊？個個都一樣嘅喎，宗旨啊、目的啊、慳水啊咁樣。所以偉信講嗰啲咧，我知道係真，但係唔知點解決。因為一擺喎，唔係，咁啊，佢哋已經40歲真係拋嘅。佢而家係已經睇緊呢個軟件啊嘛。OK，做緊睇緊，你唔講俾佢聽咯。嗱，其實佢係用英文，但係佢點解唔識中文咧？因為佢知道我哋嘅。如果唔係咧，我加多句唔該用中文啦，咁個費事啊！你有啲成日講嚟講去都係啲嘢，咁咪索性講俾聽咯。所以。我睇下機會，因為有方面喺呢度所做。我想放低近嗰個，唔係你拉佢，激落去你個俾佢拉上嚟，把佢拉上。拉落，你拉佢。呢度希望我Ashley你嗰度頭先嗰個中文裏邊咧？冇咗個咪，有火星探測車發現可能嘅新嘅天度，可唔可以詳細啲解？收錢。出到嚟，邊個？我哋口講叫佢嗱，佢成世我費事睇你同我講咩啦？佢喺邊度講得出嚟？我唔得。我都難睇，要打電腦啦。咁裏邊你中意邊啲嘅補兵，我哋咪繼續做咯。我咪要順帶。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呢個咧，其實係一個例子啦。將來嘅 AI 唔係將來而家嘅 AI 咧，遲啲會做到嘅。呢一部分咧就喺個 web 度啦。另外一部分咧就喺你個機裏邊控制你啲應用啦。咁嗰個喺幾時會出現咧？就係 iOS 26，即係2026年.1個版本開始喺蘋果度行先嘅。快啫，2個月後。係啊，即係會。不過唔知年頭定年尾。蘋果同佢合作啊嘛。因為佢有啲嘢佢要蘋果裏邊，點解蘋果裏邊有啲特性嘅咧？就係因為佢個 AI 嘅資料佢係擺喺佢個機入邊嘅，唔外泄嘅。Android 唔係，
所以呢個蝕底。咁但係佢第有方法啦。嗱，咁你會睇到咧，佢唔鬼睇你裏邊啲嘢，佢就已經話晒俾你聽。嗱，第一件事，佢呢一頁啱啱開嘅啫，有啲咩新聞啊？佢列表又點樣公告又乜乜物物，咁啊相關嘅。咁我睇下，最有興趣嘅就係呢段啦，係嘛？阿余偉俊，係可唔可以叫佢用廣東話讀出嚟嘅？上次已經試過啦。我呢部機咧，呢部 Mac Mini 咧就冇咪，所以我要用呢個咪同佢講。咁咧佢有你想佢讀都得嘅，不過咧快嘅咧就係我好似上次咁用個手機，你咪叫佢睇乜做乜咯。即係佢會識睇嘅。咁第二時咧，你揸住個手機唔方便啊嘛，隻眼鏡咯，你去到一路去咁咪一路睇到乜嘢，一路問佢，佢咪喺你個耳邊度講廣東話咯。如果對方譬如佢去睇日食咁樣，個對方講西班牙話，你咪聽廣東話咯，係咪啊？咁你睇嗰個 menu 咧，你唔識睇啲字，咁佢咪話俾你聽呢個 menu 係乜嘢咯？好似聾人助聽器喎。一啱啊！咁你去到你學咗西班牙文，你先去啊？如果唔係，你咪好多嘢唔做得。咁去到個超級市場，見到啲生果，邊樣嘢得，邊樣嘢唔得，邊樣嘢甜，邊啲咩點揀，咁咪一路講，你咪一路做，放開你雙手。所以咧 ，AI 係視覺、聽覺同埋講説話。頭先問到嗰啲語氣咧，佢從你嘅語氣知道你今日抑鬱，佢就會 comfort 你。唉，係咪？好似話齋你唔同嘅語氣，即係背後有唔同噶啦。佢答你嘅問題都未必一樣。即係呢個一個簡單嘅示範咧，就係佢係能夠做嘢。咁呢個好重要喎，因為咧換句説話，佢睇乜都可以變成一個嘢。同埋佢睇完呢份嘢之後咧，同其他嘢睇咗之後咧，頭先佢咪講咗個好大嘅特點嘅，佢記晒嗰啲嘢嘛。你睇咗10篇 document 嘅。咁佢咪咩咯？咪照記咯。嗱，譬如又講個第二個揾個是但啦。咩天體以外點事？木星與土星化學之能嘅。我想你講下咧，木星與火星化學之謎嗰段新聞嘅詳細內容。哦，再會，多謝你。唔俾錢嘅後果。講兩句俾你聽 ，sorry 啊，你夠 quota 啦。啊，呢個就係佢點樣賺錢嘅方法。你想咁好用啊？講一段俾你聽算數，即係之類啦，即係呢兩個啦。由於佢能夠睇啊，其實佢遲啲會平啲嘅，因為佢而家係有限度開放啫嘛。即係你唔俾錢試用就係咁嘅後果啊。咁你試過之後，已經覺得好有用咧，你就自然會撳荷包啦。一個月幾多錢咁樣？你想用多啲嘅，有一個月再幾多錢咁咯？咁唔係佢點維生啊？係嘛？啱。所以即係呢個講呢個例子，呢個一個好關鍵嘅突破咧，就係好多嘢佢都能夠，即係其實基本上喺個畫面度見到乜嘢都得。譬如你喺 Facebook 裏邊啲嘢。你點樣去控制裏邊啲嘢？咁你一路睇到喺個 browser 度睇 Facebook 嘅，咁咪一路同佢傾咯，一路講嗰啲嘢咯。嗱，呢樣真嘅，呢個作嘅，呢個誇張嘅，呢個點咯？我而家睇 YouTube 都係啊，成條片俾佢睇，喂，佢內容掂唔掂啊？咁佢講呢啲係真實嘅，呢啲係點樣嘅？嗰啲係誇張，嗰啲老作噶嘛，都同你講係嘛？咁同埋講埋嗰段片喺邊個時間，咁你中意嘅咪剔落去睇嗰段片。唔中意嘅睇完晒，拜拜。咁係咪科技嘅即係威力嚟啫？所以而家唔同噶啦，唔用唔得啊！你學校都強迫你用啊！聽下翻個個一樣到啲大學點解啦？會嘅，個實間公司報價上嚟都係用 AI 呢啲報價嘅。有個故事。
跟住你唔係，我明白你講乜嘢，係啊。頭先嗰啲咧，頭先佢咩，你都答咗啦。你用 AI 做，佢用 AI 叫佢用 AI 睇咯，叫佢用 AI 揀咯，使乜咁自己咁煩惱啊？梗唔會啦，如果嗰個就唔係 AI 啦。嗱，講起一樣嘢咧，就係有一次咁啊，有份基因報告，咁啊基因咧佢裏面有少少問題嘅，咁啊要詳細去問關基因公司，根據基因公司咧一問即刻第二日答。當然佢答之前，我將相同嘅問題抌俾 AI，AI 係講晒佢出咩問題噶啦。唯獨係佢嗰間基因公司，佢話我十幾個基因裏邊其中乜乜乜，佢冇講到邊隻，就要問佢。佢第二日即刻答翻嚟，答完之後嗰隻，然後講嗰啲問題嘅要點。個問題嘅答案同 AI 嘅答案係完全99.9%相似，即係話佢都係用嘅 ChatGPT，我又用 ChatGPT。佢咁快答我就已經未問佢之前，我已經知，咪就咁咯。佢都要咁做啊！如果唔係點解？揀咗揀一間到點解啫？揀就最平，係啊！如果個個一樣，嗱唔係嘅，其實你有個技巧嘅，你個個一樣啊嘛，你點 control 佢咧？咁你咪 Tender Query 裏邊佢講咗嗰啲嘢嘛，你跟住就有 extensive 嘅 Tender Query。如果你咁你要點點點，你要 clarify 到，咁佢咧就嘔唔出噶啦，因為要佢 provide evidence 啊嘛。係係咩咪係嘅咪？嗱，佢呢個非常之好問題。你知唔知 AI 計數咧？唔係就咁計嘅。AI 嘅做法佢係估後邊最大機會出現嗰個噶嘛。咁所以當佢記 AI 計數嗰陣時，你要佢調動 program，佢用 program 計嘅，通常 Python。俾個係佢就做得啱啦。其實咧，唔係，其實咧，所有 AI 我都係唔信嘅。你唔好以為我信，我一定係咧一條問題咧，反正 copy and paste 咪着咪抌俾個等佢哋答到 answer，等佢哋答咯。同埋我知道咧，佢對於邊樣嘢有邊樣弱點嘅。譬如咧計數嗰陣時咧，我係會調動佢一個計數嘅 plugin 去做，我唔會叫佢自己計嘅，因為佢嗰個缺點係你就咁問咧，佢係估嗰個數字之後最大機會出現嗰個數字，唔係計啊嘛，咁佢咪錯咯，佢咪真係計。咁所以好多時咧，佢要做一啲嘢咧，你唔知咧，你真係嘔血啊！譬如我叫佢畫啲公仔有中文字嘅就死啦，原來佢喺 Python 裏邊中文字唔係佢 standard 嘅 model 嚟嘅，佢係日文漢字嘅，你又要知道呢個嘢，咁我點知咧？佢畫完公仔出嚟，我即刻抌翻張圖俾佢。喂，你睇睇啊！我問都唔使問，我就抌張圖俾佢，佢即刻知道。哎呀，呢張圖錯乜嘢啦？咁啊再改落，改完之後再抌翻俾佢，抌下佢就話俾你聽。哎呀，我知道點解啦。其實咧，佢調動乜唔得。呢個就係點解我會睇下，會睇到佢用咩做。佢會解釋，佢要辯解佢點解做唔到。咁你咪整下，你咪知咯。哦，整下知係點咧？將佢話俾你聽嗰啲要素，我就即刻 copy 咗出嚟。之後我將呢個 statement 擺咗喺我個 preference 度，即係話你同我畫圖裏邊啊，唔該你啊，一定要用呢啲，唔使我次次講，咁咪得咯。咁啊，你誒做得 OK，我咪一識搞掂，咪有咁個分別。即係個技巧你要學，即係你要學點去駕馭嘅 AI，成為你嘅點講咧？女士係成為你嘅閨蜜啊，係即係直情識得到你嘅心啊！如果唔係咧，
即係佢奴役你，而家係你學識點去奴役佢。梗係你要俾錢，嘅，所以最後都係佢勞役你。呢樣嘢幾緊講得好，講到考晒題咯喎，呢個好似唔關天事啊。OK，嗱呢個示範，由於我哋用啲免費軟件啊，所以多謝你啦。跟住就拜拜。好啦，真係仲有咩問題你想我答，定係想 AI 答啊？後來有啲公司俾錢去傾佢揀案嗰陣時揀我嗰間公司咧，即係當係賣廣告咁樣，即係你 Google 有排名唔使，佢唔使咁做啊，因為你公司頭先咪講過，你自己可以 set up 個 RAG 啊嘛，你個 know how 啊嘛，佢咪直接佢問你嗰陣時，你已經截咗佢啦，唔俾 AI 喺出邊鬧其他公司啊嘛。係啊，即係出邊咁多人啊，睇咁多嘢啊，問咁多嘢啊，咁樣有啲公司想將佢嘅產品擺喺個 AI，希望你幫佢植入AI，係啦，係親你見到講搭地鐵就講到搭巴士咁樣。豬籠佛科，肉豬籠咧就係加喺嗰個表皮轉皮。剪咬就話有隻大力豬籠畫咗出嚟嘅，你有冇問過？我冇問過，我就想你問睇下佢答乜嘢，我就知道啱唔啱咯。啱呢個先至再講，同埋依家我哋跑咗第二個題，仲有冇其他相關嘅先？大家都可能唔記得個編號㗎啦，都唔知問邊個啊？好啦，如果冇就我當大家冇乜問題噶啦。咁呢段呢20個 slide 同埋個 heading 咧，我都會俾啊 Hilda，咁佢會即係你有需要你可以喺嗰度睇。AI 就在心理什麼即係生活化，就是很多自動化一早有人做啦。AI 佢呢啲而家先至開出嚟啊嘛，邊有咁快？係啊，我都話啦，呢前幾日嘅嘢啫嘛，所以我都係冇 quota 啦，咁咪答一條就算。即係佢俾你知道佢究竟有咩功能啫嘛。即係佢個能力係好高，但係咁高嘅能力，咁你請個伙計都要錢啩？啊，請個秘書你都要啊。咁咪佢遠遠平過你請個秘書喎。同埋唔會發脾氣咧，係咪？必嘅。EQ 高咧 ，IQ 又高，EQ 又高咧。啊，唔係佢嘅 EQ 好高嘅，真係。你同佢傾得偈多，你就知道佢 EQ 高，因為佢有時同你答嘢嗰陣時咧，佢會考慮埋對方嗰個嘅感情同反應嘅。你未試過咧？我成日鬧佢就説得多，係咪？成日話佢呢個效應啊！我講完一樣嘢，佢就將其他嘅嘢加埋落嚟。唔係嘅，呢個都係幾有趣嘅嘢嘅，亦都係即係你可以見到短短呢今年到11月先3年啫嘛，係即係直情席捲全球嘅，唔係即係唔係咁簡單，係一個好大嘅 breakthrough，即係個突破嚟嘅。我梗係好啦，唔係一定使好多錢。我用幾個嘅，咁我都話俾你聽，冇一個我信佢。佢嗱，如果你信晒佢，佢歌詞就錯，而你嗰啲 decision 係有好大嘅關聯嘅時候，你咪死。啲太空有部啲電腦，幾部電腦一齊行。係㗎，即係啲所有太空船都有 redundancy 嘅，全部有嘅。
係啊，唔係啊，你講下，你諗下飛咗50幾年嗰啲太空船飛到太陽系邊境嗰啲，佢都有 redundancy。因為冇嘅，你有時你邊有得整啫？冇得整嘅，一定佢要 multiple。好啦，咁我假設大家都再冇其他問題，有都嗱，其實呢啲 slide 俾大家冇所謂，因為咧我已經換咗幾次㗎啦，一有新嘢又換，咗新嘢換。你遲啲揸住呢個咧，你已經 out date 㗎啦，佢真係快得好緊要。一次我唔係佢一有新嘅咧，我就即刻叫佢重新 review 過，咁佢就 update。所以咧每次都 update 嘅。其實呢段 slide 咧，即係呢段嘅嘢咧，我已經係第5版㗎啦。佢一出有嘢，我就叫佢全部嗰8講 review 過，咁咪再出又 review 過，再出又 review 過，咁總之就係呢個就係，所以幾日前嘅咪加埋落去咯。所以頭先試嘅咧，我都係佢咁新落，佢話咁咯，我咪試一試俾大家睇咯。呢個就即係睇起上嚟就唔係覺得好 amazing，但係你知道佢背後個邏輯同埋點樣運用，到你要熟習運用佢嗰陣時咧，你就會睇到好唔同嘅嘢啦。因為你要睇到佢係唔使睇到，你見到頭先佢就係睇一頁啫嘛。佢咪連佢停擺啊嗰啲乜都講晒嘅，即係佢形容個頁面裏邊啲嘢嘅。咁佢呢個 JPL 嘅 news 咧就唔係日日更新嘅，即係唔係話嗰啲報章嗰啲嘢新聞嚟嘅。咁佢相關嘅新聞先post 出嚟啫嘛，同佢喺新聞公佈嚟。所以非常非常之有用啦。簡單啲講，就係唔識 AI 嘅人有機會俾識 AI 嘅人淘汰，即係咁。一定係嘛？即係唔識都唔得啊嘛！即係等於有交通工具啫嘛，你行到人哋搭車咁，你話你行到天光都唔到，佢一間輕輕鬆鬆做好多嘢咯。但係釋放咗人嘅智慧嘅真嘅，有好多係個人係懶惰，唔係啊？學過小學英文小學啊，係可以，佢係叫學生開始係用 AI，用 AI 咧係做咩咧？佢叫你判斷呢個 AI 嘅答案係啱啲唔啱，如果唔係淨係教你用 AI 咁簡單，佢要你去得判斷。佢頭先嘅同學話，我做條題目四條數都計錯，佢就係要你學習判斷呢個啱與錯就答晒出嚟嘅。我就算你做好算啦，唔係個人好用啊！你喺學嘅呢種有小學有我其實咁樣嘅，以前有好多嘢咧，譬如好似話即係以前計數啊，又要將啲數約細佢啊，又要係對數表啊嗰啲咁嘅繁複工作咧，而家根本就唔使咁解啫嘛。早期嗰陣時用計數機都當你出貓啦，而家咪一定要係咪？而家你唔用計數機你考試係嘛？你仲拿本對數表去查，同埋出嗰啲題目咧，亦都唔會好似以前咁樣。以前嗰啲咧有機會俾你約呢個約我嘅數字係得噶嘛，而家得鬼啊！你 AI 俾答100%。基本上你再諗下，你咁學習嘅話，嗱，分開兩樣嘢嘅。如果你問嗰啲問題咧，佢唔係話咁推論嗰啲咧，即係話，譬如舉個例啦，佢個數量咧係非常啲事實，而個事實佢個數目係多嘅咧，佢係會俾個準確答案你。即係譬如啲病啊嗰啲咧，譬如睇晒全世界個個案。跟住佢點解會識得預測你將來係點樣咧？就因為已經有現成嘅個案，人哋係點樣，咁佢睇得出嚟，佢咪會知咯。咁佢於是乎做噶啦，佢就唔係好似計數咁斷估，因為你1後邊係2嘅機會比較1後邊係3多定少，佢咁樣我咪唔係計數咯。
咁所以所以有趣味嘅。我覺得係要學點樣問 AI。係，你要學點樣駕馭佢。不過好似阿標話齋，最終你都係你個荷包頂佢唔順啦。唔係嘅，但係越嚟越普及咧，人多用咧，佢越嚟越平嘅，越嚟越平。即係你想知嗰樣嘢，但係你用啲乜嘢説話嚟問佢，可以有一個快準嘅答案啊！呢個就要你拿捏佢點樣做啦。呢個真係要有啲技巧嘅。真係要技巧嘅，呢個技巧又唔係話一個標準嘅答案做得到出嚟，即係好似你叫佢搞掂，即係我叫佢搞掂，我之前要輸入幾多嘢俾佢先至大約知道我嘅意思，或者係我今日嘅叫佢搞掂同聽日叫佢搞掂嗰個意思係唔同嘅，咁我中間要嘅説話裏邊要有啲乜嘢提示佢先得。其實佢知道我孤寒咧，呢個都係我成日同佢講嘢裏邊，我次次佢一講呢樣嗰樣咧，我就話俾佢，唔該你要呢樣，講得幾講咧，佢就會將我呢個樣記住。咁所以咧出嚟嘅答案就自然，即係好似頭先咁啫嘛，佢係英文嚟噶嘛。我傾落去，佢個提示詞係英文嚟，我叫佢，譬如佢驚你唔識得點樣問佢啊嘛。但係我一傾入去咧，佢就已經係用中文啦。咁佢又唔會簡體中文，唔會成，就因為佢已經知道我嘅習慣。因為佢一出英文咧，我就話俾佢，該你用中文再講多一次。久而久之咧，咁你次次都咁做，咪嘥佢嗰啲 token 啊嘛，佢嘅錢㗎，唔係唔使㗎。當佢免費嗰時，你好似話齋。多時收汗，係多時收汗咯，咪就係咁咯。咁於是乎佢咪直接佢咯。因為如果佢想你試嘅時候，佢第一轉啊已經用晒佢啲 token 咧，咁就唔得啦。佢所以佢費事同你講，佢知道你係咁嘅，直情係中文。咁你先有機會睇嘛？你第一轉都睇唔晒嘅，你出多幾個字已經冇晒嘅，咁你個體驗就。同埋佢展示佢本身嘅能力。頭先其實我用廣東話講，你見到我講裏邊嗰啲嘢咧，佢將我翻譯嗰時全部冇晒嘅，全部成句係得嘅。佢唔會同你完嗰扎嘢都寫埋落去嘅。咁呢個咪佢得意嘅地方咯。所以開會而家好多開會都係 AI take notes㗎。你班人亂噏24啊，嗰啲佢又分晒出嚟，然後跟住整個 mind map，跟住個 action list 冚唪唥都係嚟啊嘛。以前唔係喎，以前佢又你乜佢又乜喎，講廢話佢又廢話，佢將啲冚唪唥同你篩晒佢㗎。所以你頭先見到嗰個後邊嗰句係啊，佢譯嗰個冇我講啲嘢，好似而家咁嗰啲口窒窒，佢要冇㗎。同埋你同佢對話咧，佢直情做翻個 summary 俾翻個 record 嚟㗎。你冇以為佢唔做，跟住你要唔要嘅啫。所以如果你譬如同佢係翻譯嘅話咧，佢見到嗰啲原文咧，佢都會記低嘅。不過就未必係所有嘢都咁準，尤其是開頭。但係慢慢會得。好啦，咁就今日個 talk 係到呢度，咁再2個禮拜後係嘛？2個禮拜後佢個版本我又唔知係乜啦，不過。嗱，仲有一樣嘢嘅，我哋會喺賣下廣告同埋書文式，就喺百寶利園嗰度有啊嘛。係咁咧，我唔知道嗰陣時嘅進度可以去成點，同埋個環境係點。睇星無星語。咁如果嗰陣時嘅技術成熟，而又俾我點得掂嗰個望遠鏡啊，我哋試下。又或者點唔掂都唔緊要，佢望住你哋做，然後佢 AI 一路講一路同你傾偈，都得。咁呢個體驗都幾好嘅。一個團咁就應該即係好天就睇星啦，唔好天就講拖咧就問翻佢哋。係。咁咧講 talk 咧就應該cam 啊，咁講 talk 咧就應該係，如果唔好天咧就應該呢個。不過呢個 talk 咧就係
單元一同單元二嘅。自己親身嘅。我到時嘅單元一同單元二咧，可能唔係你哋上一次即係有修正啦。就8個單元就唔會講晒。講咗啦，因為我哋討論係咁點，即係個章所嚟嘅嗰啲啲你穩定3個地方，就4億咩咧？你諗下，而家 Zoom 啊都有 VN Companion 咪將你 Zoom 嘅內容啊 summarize 晒佢啦，係咪？冇錯。乜嘢啊？冇 AI 嘅元素都好難誒。你9點鐘啦，我哋都差唔多啦嘛。好啦，多謝胡俊。拜拜。